序七畢業生致謝詞，請畢業生代表黃新如同學、鄺成哲同學、馬以晴同學。各位來賓、校監、各位校長、各位家長、各位同學，午安！我哋今日特別開心，因為係迦南幼稚園61週年聯校畢業典禮，呢個係我哋嘅大日子。我哋畢業啦，大家嘅心情係唔係同我一樣又興奮又唔捨得啊？我真係好唔捨得啊！我記得初入學嘅時候，好多都唔識，多謝老師3年嚟嘅悉心教導同無微不至嘅照顧，讓我哋成為敢於探索、鍾意學習嘅小朋友。我哋真係好鍾意返學，每日都過得好開心，學到好多新奇事物。呢段時光真係好充實，好難忘啊！係啊，老師總係花盡心思設計好多有趣嘅遊戲，讓我哋從遊戲中學習，培養我哋養成主動探究、解決問題嘅能力。我就最鍾意學校嘅美藝活動，可以開心畫畫、做手工，欣賞漂亮嘅藝術作品。我就最鍾意 Reading Dot 閱讀計劃，透過一本本精彩嘅繪本，我哋認識咗好多新詞彙，發掘咗好多新奇知識。以後我哋都會繼續閱讀，用書本擴闊自己嘅眼界。仲要多謝老師邀請爹哋媽咪做故事爸爸，同我哋講故事、玩遊戲，每次都好期待、好興奮。多謝義工家長們常常留下幫手，為我哋嘅校園生活增添咗好多溫暖。學校好注重我哋兩文三語嘅發展，尤其係英語學習。老師用有趣嘅遊戲同故事，讓我哋勇於多聽多講，仲學識咗英文原音拼音，Syntactic Phonics 打好咗基礎。喺呢個咁有意義嘅日子，我哋想用英語向各位嘉賓、老師同爹哋媽咪表達感謝。好啊！ Good afternoon and welcome to our graduation ceremony. And today is a very special day for all of us, and we are delighted to share that with you all. We have lots of fun learning English. We sang many songs, learned rhyme and phonics, and enjoyed many fun stories together. So today we say thank you. Thank you to all the teachers and staff of Kalan Kindergarten for loving and teaching us. And of course, thanks to Daddy, Mommy, and family for coming here today. Thank you. 除咗英語，我哋仲想用普通話。多謝大家。在迦南幼稚園的3年，我們度過了無比快樂的時光，結識了好多好朋友。我們一起聽故事，練兒歌，在輕鬆愉快的氛圍裡慢慢成長。老師經常和我們玩普通話互動遊戲，要我們越說越自信。
我們快要上小學，即將迎來新的學習旅程。我們一定會好好努力，做品學兼優的好孩子，不辜負老師和家長的期望。謝謝大家！喺呢個重要嘅日子，我哋要特別多謝爹哋媽咪同所有照顧我哋嘅人，多謝你哋無微不至嘅呵護，讓我哋可以健康快樂地成長。今日我哋畢業啦，但我一想到即將離開嘉南幼稚園，離開熟悉嘅校園同親愛嘅老師，真係好唔捨得。除咗爹哋媽咪，最要多謝嘅係3年嚟嘅悉心教導我哋嘅老師。為咗表達感謝老師嘅愛意同敬意，請全體畢業同學唱一首畢業歌送俾老師。請各位老師接受我哋呢份心意啊！請全體畢業同學起立。大家唱得好動聽，請坐。親愛嘅老師，我哋永遠不忘記你哋嘅教導，以後都會做一個得神喜愛、令人歡喜嘅小朋友。就好似校歌裏唱嘅，永遠不忘記嘉南幼稚園。最後，願親愛嘅主祝福母校嘉南幼稚園越辦越好，不斷成長。祝各位來賓、校監、校長、老師、家長身體健康，生活愉快。多謝大家。多謝黃新如同學、鄺成哲同學、馬以晴同學。秩序9，頒發幼稚園各獎項。首先頒發優異新獎，為表揚各分校於品行及學業上有優良